中有車嘅。許家傑、何廣培、黃家衛、戴祖兒、莊子璇、鄺潔瑩、尤嘉欣、曾文心嚟到舞台啦，咁啊影翻一張咧係藝員嘅合照。好，可能要拍埋少少啦。問問攝影師我哋點樣擺個 pose 係最有型同埋最威水嘅？好，呢、個 pose 已經最 very good 啦。好，再望正中上方我哋嘅大會攝影。OK， 好，再望前面嘅手機。再好多張相啊，正中間。OK 嘛？係點啊？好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有請藝員同事繼續留步啦。咁啊，蕭生同梁小姐咧可以咧回到席間就座，繼續欣賞我哋咧接住落嚟嘅一啲活動嘅節目啦。嗱，等我講下，其實今次咧我哋 TVB 啦，咁啊喺全運會嗰度咧透過無線3大直擊時段，咁包括咧就係翡翠台嘅上午直擊啦、午間直擊啦，仲有明珠台嘅黃金直擊㗎。而每晚翡翠台10點半啊，亦都有賽事嘅焦點咧，就係重溫翻嘅精彩賽事。除此之外，83台、無線新聞台同埋 YouTube 咧，咁亦都會有咧直播精選賽事。而 MyTV Super 就勁啦，咁啊日前咧已經推出咗咧818台4合1直播頻道啊！即係點解咧？一個畫面可以睇咗4個台嘅直播賽事，咁啊撳一個掣咧更加可以轉換咧聲音嘅頻道嘅，完全係免費唔使錢嘅。嗱，講可能即係大家都有啲模糊，究竟點做咧？不如呢個時候嗱，咁我哋同事我哋一齊同觀眾朋友望望熒光幕，我哋有條片解説下，咁大家就一清二楚㗎啦。哇！80萬1台啊！大家見到畫面上面啦，咁就有4個唔同嘅頻道啦，咁睇緊咧唔同嘅賽事嘅。咁但係大家想選擇邊一條聲咧，就撳一撳個掣喺 MyTV Super 嗰度，咁就會睇到嗰條頻道嘅我哋個旁述啦，就係咪好清晰咧？睇完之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即係我哋 TVB 咧，今次為大家咧準備咗而家好多即係精彩嘅賽事啦，咁啊，所以睇 MyTV Super 啦，同埋睇我哋翡翠台啊、明珠台咧，就已經包攬晒啦我哋所有全運會嘅一啲精彩賽事㗎啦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嚇！除此之外，除咗可定電睇電視，當然可以嚟到咧奧海城二期呢度睇個咁大嘅電視，感受下現場氣氛，同大家一齊同港隊嘅成員加油啦！嗱，講咗咁多重要嘅資訊啦，都係時候咧俾咁多位嘅藝員同事咧，就感受一下咧即係運動嘅熱潮啊！嗱，一陣間有機會大家可能睇到即係劍擊嘅賽事啦，咁但係咧同劍擊一樣咧，講求呢個攻擊同埋防守都好重要嘅，就係有乒乓波，係啦，呢個時候咁不如咁啦，我哋稍而欲步啊，咁多位藝員同事，俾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就係準備一下呢個乒乓波嘅一個乒乓波台。我想問下咁多位有冇即係邊個運動細胞比較強啲啊？即係似乎家傑應該個個都指住你嘅，係啦，不如交支咪俾你講兩句先啦，等佢 set up 住嘅時候，係啦。乒乓波真係少打，你打啲大型啲嘅，大型啲籃球啊，係啊，咁啊，同埋而家手球好興啊，係啊，啱啱因為香港都攞咗一個攞獎嘅好似，係啊，咁啊，跟住同埋 pickleball 咧，而家嚟好多呢啲。如果練開呢啲細型少少嘅，應該都一陣間如果要你玩就應該冇問題啦。冇問題啦，真係有咁多勁人喺度啊，有啲女將加埋好似 OK 喎。我負責打氣咁幫你。你哋唔使咧互相推嚟推去，一陣間個個都有份落場嘅。朱仔你哋嗰邊咧同阿廣沛呢邊咧，你哋講下你哋啲運動細胞係如何先？我哋都係足球㗎，係咪啊？中意睇波，中意睇波，係中意大啲，咁但係細啲都要嘗試下嘅一陣間。我試下，陣間試下。我哋試下用腳打乒乓波。咁又唔係咁好喎。都有個腳嘅乒乓波盤嘅的波。係。嗱，我哋 ready 好晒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當然
乒乓波咁啊賽制就唔使多講啦。咁啊，只不過一陣間咧，我哋分咗兩組。A 隊咧，我哋有豬仔啦，有何廣沛啦，有不如我可能換翻個位啊嚇，莊子璇同埋鄺潔瑩嘅。係啦，而 B 隊咧就係許家傑、黃家衞、戴祖儀、尤佳同埋曾文心，係啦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咧就係 A、B 各派一個隊員，你哋少咗一個人咧，就有啲猛將就可以玩多次嘅。咁一陣間咧，兩邊睇下作賽，攞到分一，咁兩邊都要換人嘅，明白晒冇？好嚟到喎，咁啊派出邊個先啊？許家傑，你有捧人出嚟先嘅，你睇嚟啦。梗係俾啲女將先。好。咁咧就不如。曾文心啦，即係做開 J Sport 咁樣，有啲 sport 有好有睇頭咁樣㗎，係啦，好單打我哋而家單打先，好預備，邊個？好啦，曾文心嗰邊開波先啦，好唔好？預備，嚇你會落西定係迪仔？喂，點樣？你而家迪自己嗰邊嘅先。嗱，輸咗一個，下一個。估唔到大家咧真係好公平公正啊！我諗住都係就咁滴咗過去就算㗎啦，原來大家係有啲要求嘅。唔係，再嚟。要換人㗎，真係啦，訴求。冇所謂啦，自己嗰邊先。你話原來呢邊都冇識嘅啫喎。啱啱佢哋又話唔識。輸咗啦。揾嘅訴求員，換人啦！你做咩啫？換人啊！哇！而家好唔啱，換人啊！有冇聽我講嘢啊你？好，第二個。好，第二個。輸咗嗰邊開波一齊。換人，兩邊都。而家幾比幾啊？好啦，咁啊，曾文心呢邊咧有一分。哇！揸拍啊！哇！大家留意 Judy 揸拍睇到國產咁樣喎揸。煮開餸係嘛？你練下波嘅啫嘛，而家應該冇問。好啦，我哋公平公正嘅偉大嘅同事。好，而家正式啦嚇。炒多次蛋嚟睇下。1分㗎啫，一球過啊！哇！佢好想玩晒我哋。好，換人，2比0。廣沛你要出場㗎啦。Joey 有咩策略啊？輸咗開波，俾人計係咪？喂，哇，中咗啦！飛在起跑線。你係讓女仔啫嘛，係嘛？笑我，你自己開唔到波。你係輸咗㗎喎！輸咗就係輸咗，小心。好勁！果然犀利喎！你唔係打開籃球嘅咩？都係復場喎，咁運動細胞強啊，咩球都得㗎。乜球都得，好犀利！好，豬仔。重複一個，可以重複一個。哦，你哋好，你竟然派出去，你覺得對佢有信心㗎？係啊，我哋少一個。加位。好流力啦，好流力。哇！差啲。一見到何廣沛即刻協啊！你見到多分啊！哇！啲運動真係好，豬仔你都要真係上場啦！哇！豬仔對家健。加油！哇！可以有得打，有得猜下喎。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咪傾下嗰啲劇情啊，咁即係。好，家健俾啲掌聲。咁換句説話，即係4比1，我哋呢邊咧就係贏咗嘅。係啦，嗱，我覺得咧咁好玩嘅遊戲咧，即係唔單止係玩一次嘅，要玩多次，仲要同現場嘅觀眾一齊玩。好開心啊！好啊，不如我哋每隊即係揀一位嘅觀眾朋友上嚟同你哋一齊打，今次係雙打。哇！係啦，咁啊，家健你同埋豬仔你嗰邊各自揾一個人啦，好唔好啊？咦，邊個好啊？呢位女士啊，好呢邊，好咁啊，廣沛你哋嗰邊咧，廣沛啲 fans，你想唔想嚟親近下廣沛咧？好，你想當佢捉緊個上嚟啦，好怕住一個相機影我哋先，有冇人想玩？好怕醜喎你啲 fans。不如咁啦，我同你當佢捉一個上嚟啦，快啲啊咁樣。唔係咁好嘅，你啲 fans 嚟㗎嘛。小朋友你玩唔玩啊？Yes， 3個啊 yes 啊！開心啊，小朋友！我話俾你聽，呢個係大熱哇！好得意啊！你度下個高度，你夠唔夠高玩㗎？你識唔識玩乒乓波啊？就快㗎啦，就係開始嗰日啦。唔緊要，你哋雙打啊嘛。好啦，你哋預備下啦。咦，我嗰位朋友仔去邊啊？
我哋揾翻啲七個妹嚟出嚟，一齊攞字。咁係我哋跟住話。好，而家咧雙打，咁不如等家傑陪下呢位朋友仔一齊打咯喎。咁啊照舊啦，一齊攞到分之後就換人。不過咧，兩位現場觀眾係唔使換嘅。好，預備咯喎。加油！你打網球咁打喎，喂，咩？好緊張。哇！俾你呃咗添，佢好開心啊！預備。微電拍都可以繼續發球。哎呀！好似唔係好嘅，可能你開波啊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哋頭先唔計啊，OK，俾大家熱下身先嘅 ，OK，你得唔得啊？你好，等你嚟 ，OK， 好，哇，高難度接球。 OK， 我哋個遊戲冇所謂嘅，敵幾多下都，總之拍掟都過去得㗎啦，總之唔好離開張台，係啦，咁就輸咗啦，係啊，好，家傑可以換人啦 OK， 我哋繼續玩啊！呢位觀眾好犀利啊！副榜啊，即係加多小朋友啊，小心呢個姐姐啊，佢好用力㗎。係啊，我一有機會我已經玩。哇！仲傾緊偈。好球喎，好下一個。你哋諗住玩啊？你已經玩咗2次㗎啦喎。我已經下一個。哇！雖然呢個小朋友冇打過一球，但係佢個氣氛嗰個加成好犀利啊！哇！係咪又贏咗啊你？其實贏咗我都唔知自己贏咗。嚟咯喎，嚟多次咯喎。嚟啦！之後大家睇個話。哇！嗱，我覺得小朋友贏咗。好啦，我哋係咪贊成俾1分小朋友係咪啊？好，俾啲鼓勵小朋友，激勵佢係嘛？好，我哋換一換人啊，再曾文心。子璇啦。去得切㗎。哇！阿小朋友好開心啊，可以開個姐姐陪佢一齊打波波。小朋友準備咯喎。咦？點啊你？阿曾文心？得㗎啦，你已經輸咗2次啊，其實已經俾咗機會你㗎啦。好，換人啦你。咁你未出手已經贏咗啦。仲有邊個未玩啊？好，我哋嘅隊長，好啊，加油！幾單都去得到，你唔到，冇理由。我呢個精神選咩都冇嘢俾你聽，再搞動作，你點打都贏㗎，贏咗。好嘢！由嘉欣打出界嘅，我見到。明我哋唔中嘅，但係佢接咗大出界。哦，好好啊，咁即係你哋嗰邊贏咗啦，俾啲掌聲小朋友同埋主席。好，呢個時候咁啊，不如咧咁多位一齊影翻張，但喺前面，我哋出嚟波台前面嗰個位置，一齊影翻張相，同埋咧送啲禮物啊，俾我哋2位嘅現場觀眾嘅。其實咧可以得到咧張奧係啦，咁啊冠軍嗰位朋友咧可以得到咧奧海城送出嘅全運會吉祥物30cm 公仔1隻，仲有咧限量 TVB 精美紀念品嘅。哇！不如咁啊，影翻張大合照啦，一齊好唔好啊？哦好。好啦，我哋唔好吝嗇啦，我哋一齊行埋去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大家一齊咧行去中間嘅部分，係啦。不過我哋咧除咗小朋友之外咧，都俾多次掌聲，我哋今日有份參與嘅現場觀眾，好唔好啊？比賽咧同埋打乒乓波最緊要都係體育精神啊！其實我覺得咧，即係我哋 TVB 藝員好多都係臥虎藏龍嚟嘅，個個都應該打得好勁嘅喺運動方面。OK， 好，唔該晒咁多位，可以休息翻一陣啦。咁啊，兩位嘅現場觀眾，咁藝員同事咧繼續留步啊，我哋清一清台面上面嘅嘢，我哋接住落嚟咧有另外一個遊戲啊。咁啊，今次我哋就一齊玩單車。哇！我見到啲女將都睇下陣點樣情況啦嚇。係咁啊，單車其實都講求你嘅速度㗎嘛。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咧限時，每位朋友咧係30秒就踩上咧呢個電動單車嗰度嘅。咁啊，並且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就計算個圈數，合共每組嗰個圈數最高嗰個隊伍咧就為之勝出嘅。今次我哋都係要揾埋咧，即係現場嘅觀眾一齊同你哋玩咁樣嘅。不如咁啊，有各自每組揾個現場觀眾上嚟啊！家傑嚟啦！嗰個16個小朋友啦，今次係好。今次我哋都有小朋友。係啊，好，你係咪對小朋友充滿信心係嘛？好，你俾啲機會其他人啊！豬仔你揀講係嘛？好，小朋友對小朋友公平啲係嘛？
未來嘅社會動力。Hello，我哋企中間先。係 Hello。不如咁啦，你過上各位小朋友企上嗰個得唔得？要教一教個高度，嘉傑哥哥幫幫手，同埋啊豬仔哥哥啦、廣佩哥哥都要幫幫手啦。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希希，你好，係。兩角先咪做落，又唔使咁低嘅係嘛？啱啱啊！啲健身嘅朋友仔有冇啊？呢度，你哋全部都係。點睇我哋同事？講出你有自知之明嘅。哦，你叫咩名啊？係啊，好似。君君啊！係啦，希希鬥君君係啦。咁一陣間咧30秒就會換人嘅，咁啊你哋嗰邊都係少一個就可以，其中一個就玩多次咁樣嘅，好冇？好，準備啦喎！我哋好有型計一計啦，好有型喎，我覺得。咁係咪要影張相咧？我覺得呢個位，不如咁啊，影咗張相先。係啦，大家好一齊望望我哋前方啊！哇，幾型仔型女個個都。OK， 好。好啦，我哋過開少少，跟住準備啦喎。好，預備，3、2、1，踩啦！呢度 OK 喎，哇，好似快得滯喎，甩腳喎，快到。緊張，唔好緊張。係咯，唔使緊張啊！阿希希好好啊，好穩定喎，係咯，係啊，睇下先，仲有笑容添嘛係嘛？係啊，笑住先啊 ，OK， 係啊，笑住嘅。好輕鬆嘅感覺。輕鬆。差唔多入奧運而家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換人啦 ，keep 住換人啦。換人咯。誒 Judy 啊，好啊，你唔使教個高度啊嘛，好預備嚟啦，計緊時啦，可以。使唔使幫你教翻高少少？佢完全冇話 OK 喎，哇！你仲要借齋用對腳手嚟做平衡嘅。係啦。喂 Judy 完全冇問題喎，呢個高度真係堅啊！哇 ，perfect， 係喺大髀篤嗰啲嚟。下次一齊約佢好唔好？係咯。頭先難唔難玩啊？問下阿姨。唔難係嘛？係啊，你好叻我覺得。俾啲掌聲啊 A 同君君好唔好啊？真係。好嘅，換人。可能真係要教翻啲高度啦，係喎，教翻高度，係啦，教翻少少啦。多謝兩位3位猛男協助啊嚇！上啦，好，唔使等啦，係，好預備行啦。咦？呢個遊戲原來咧，睇嚟係，哇！睇嚟豬仔有數喎。你咪教咗個阻力啊！我想問下阿豬仔，睇住啊！豬仔好似拍戲嗰啲咁，係咯，睇落去唔係好用力，破風，出晒汗啊！面目，你有冇鏡頭影住你啦？而家嗰啲，我覺得豬仔都熱啦，係時候要除我件 T 恤啦。住換人啦，仲除，唉，嚟啦！好，大鐘熱啦！我玩唔到。你玩唔到？嚟啊！小朋友啊！嚟多次。哇，好 gentleman 啊！好，咁啊，黃佩哥哥，小朋友隻腳仔長，隻腳仔，我隻兜啊！咪通常咁啊，有競爭性咧，個動力大好多。話你睇下阿黃佩哥哥嗰對眼，好有運動精神啊！好凌厲咁，跌落行一行嘅。加油！世界就係咁殘酷㗎啦。冇影響嘅，我哋唔可以俾佢哋影響到我哋陣間嘅氣同埋心情。大個嘅話最驚係咩？就係同杜廣佩哥哥踩單車。佢完全冇能力啊！3、2、1，依家傑哥哥好似未玩喎。加油！哇！好啦，呢個最後一 round 啦，應該係嘛？好，30秒時間。都係嗰句啦，我覺得個天空氣都熱啊！兩位男士係時候。大家留意住君咧，其實都好聚精會神望住兩位哥哥咧，就係喺度踩嘅，踩到翻 TVB。哇！嚟啦！唔係好遠㗎咋，我開成翻 TVB 係。加油！咩事？兩個人出晒車近對試下嘅嘢。一定唔得啊！30秒好似未開始計，繼續。你完啦！咦，我嘅工作人員都唔記得咗個時間啦，開始係咪鐘啊？我哋係完啦！突然
佢話打和喎。好好啊，咪呢個成績係嘛？我哋打和好唔好啊？兩邊都有獎品好唔好啊？唉，咁啊，君君同希希就好開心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將份禮物交俾君君同埋希希啦。咁啊，係啦，阿廣貝哥哥拎唔拎到啊？我見你好攰下喎。好，大家出一出嚟。大家兩開個聲得啦，大家老友嚟㗎嘛。好，咁多位一齊望望我哋正中央我哋嘅記者朋友啦，同埋大會攝影啊，影翻呢張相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再俾多啲掌聲兩位嘅現場觀眾君君同埋希希好唔好啊？好犀利啊！OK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嗱，我覺得咁啊，大家玩到身水身，我覺得係時候要 touch up 下口唇調氣啊嘛，豬仔係咪啊？你冇扮晒嘢，平時做 gym 做得咁勁真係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聽一聽好歌。咁啊，準備咧陣間依家落嚟一個遊戲嘅，我已經說時遲那時快已經準備好啦，我哋又翻嚟啦。係啦，係咁啊，完全抹晒啲汗啦。原來我都仲飆緊啲汗喎，真係唔好睇小每一項運動員啊，少少地都完真係好難做。係啊，真係即係少少嘅運動都令到大家出汗嘅，咁啊好事嚟嘅嚇，出多啲汗。咁依下落嚟呢個遊戲咧，我覺得 Judy 咧嗰個都應該有啲優勢。係啦，你做咩啫？我讚緊佢喎。因為嗰一套劇係因為之前佢拍劇咧，佢有練習過，係啦，就係劍擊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係玩一個劍擊嘅比賽咯。咁兩隊就分別咧就係同時作賽，不過就唔係對打，係對住個波波篤爆佢，仲用一個咧就係弓步嘅劍擊姿勢啊！咁不如可唔可以將嗰支劍拎出嚟？我哋等下非常之優雅嘅 Judy 試問一下。係啦，究竟個弓步劍擊姿勢係點樣嘅咧？你出一出嚟，你係兩個位置，或者側側地俾記者朋友影下。劍擊我識咋。哇！你小心啲，後面好多人嘅。我想前少少。係啦，咁點樣咧？係個弓步嘅劍擊姿勢係點樣嘅咧？其實嗰陣時你已經低咗啦。好啦，預備，好，1、2、3，去 hold 住。哇！你好好先，有姿勢有實際嘅，俾啲掌聲啦 ，Judy 好唔好啊？好嘢啊！我即刻學識咗啦，已經。唔係，其實都係篤落去嗰下嘅啫，其實係啦，係咁啊。較準嘅其實。冇錯，咁我哋接住都係分 A 隊同埋 B 隊啦，咁啊連同我哋嘅現場觀眾一齊玩嘅。咁不如又請我哋嘅現場觀眾上嚟咯，好唔好啊？豬仔，邊個想玩啊？嘉欣都可以揾啲朋友仔上嚟玩嘅喎。有冇人玩啊？舉手。有冇人玩過劍擊先？佢都有冇玩過劍擊啊？我哋。黑色衫嗰男仔都想玩喎。好啊。係嘛？你上嚟啊！誒，嗰位女士遞手喎，好少見佢會遞手喎，不如嗰位好嘛？但係佢隔離嗰個唔知男朋友定男伴就係咁推出嚟出咁樣。係咪玩過啊？玩過。出嚟啦！好容易㗎咋，教你啊！同燒嘢食冇乜分別。有分別，我想講一個好專業嘅運動。Hello，好，可能喺板南嗰邊啦。你又中意行翻去嗰陣？哎，唔好，Hello，唔使拍手嘅。好，咁我哋，好，咁不如我哋現場觀眾玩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兩邊現場觀眾，佢向嗰邊，你向嗰邊，另外嗰組向呢邊。睇完玩先啊？哦。好，咁咪最高指示藝員玩先，梗係你拎佢支劍咪梗係啦。哇！要望一望 Judy 喎。嗱，你哋兩個咧就係背爭啱唔啱啊？啱好似 OK。好，我講一講，你哋兩個咧就係背對背，咁樣一陣間就咁樣，篤落去，咁我數3聲，但係爭食我。想數3聲，數到第3聲，留心 ，Judy 留心，數到第3聲先篤落去，好冇？我都唔想咁樣，你又要問，好啲係嘛？你試一試。我得啦，咁篤落去。好，你好，你背對背啊，你兩位。好，準備，我哋大家一齊為你打氣咯，好冇？準備就緒。隔幾
結嗰個就好遠。好，預備，3、2、2個半，1。你報得到 ，OK 嘅，好。OK， 各自有一分，好啦，麻煩工作人員啦，好，換一換人啦。廣沛，到你啦，係啊。你幫手車嘢唔使啦，唔使勞煩你啊。嘉偉，可能幫佢揸先咪。豬仔先啦，唔該。好，嘉偉對豬仔。好，準備。1、2、3，有時快少少 OK 喎，好準喎，緊張喎。不如我哋揾現場觀眾啦，睇咗2次嘅視頻，應該都2至1、2啦嘛。冇所謂嘅，其實你邊隻手即係比較方便啲就得啦，最緊要好多人。我哋慢少少啊。經過呢個遊戲咧，我發現原來劍擊好似都唔難。哇！有你依個就得啦，一陣間睇你表演。好，廣沛老公 ready 未啊？好，準備。可以企後少少，企後少，掹位。啊，好認真啊！我啲工作人員真係好有要求嘅。唔係，你要踏前啊 ！Judy 又係你示範嘅時候啦，點樣踏前一步俾佢睇啊？佢唔知啊。好，即刻要伸出嚟嘅，係啦。好，準備，3、2、1。加油，篤住！咦，原來真係難嘅喎。原來係難嘅喎。俾啲掌聲俾現場觀眾先。好，係好好啊！你收劍嘅方式好好。係咪到你哋啦？係到嘉欣。好，各自都有啲進帳喎，係啊。睇下點樣揸。暫時都係打和。有啲難度嘅揸都係，手揸有啲難。好，嘉欣去翻個孖位啦。好，準備，3、2、1。哇！好容易嘅啫喎。係咯，覺得好容易啊，好容易，有種少女感啊，嘿咁樣。係啦，就睇你表演咯喎，係咪啊，大祖兒？唔係啊，你咧即係睇奧運咧之前咧，佢哋咪好多咁樣嘅，佢除咗咁樣之後咧，有啲係咁樣㗎。唔係得㗎喎，你有冇比賽先？有人跟過嚟嘅時候，避嘅時候順便再跟入。即係咁樣轉一轉身咯。係啊，我即係就想咁樣咯。你即管試下。高難度，花式。好，嗰邊啊，廣沛準備到喎，係。點解你唔你企過嚟，一定要我企過嚟嘅？個孖位其實真係喺廣沛嗰邊嘅。好咯，我拜你咯。好，預備啦，兩位唔好嗌交啦。好，準備，3、2、1。喂，放山打牙我咩？我哋分出咗勝負啦，真係可以。啊，好，仲有邊個？我覺得原來係難嘅。子璇，練多2次啦，做嘢應該。你哋呢邊咧，好似玩文心未玩嘅，你太多個代表啦。好，準備，3、2、1。佢話你同個波喺度互動喎，見到你喺度玩，你爭少少就唔得㗎。你睇個波走啊，見到咁多嘅啫。真係有攻勢。係，少多啲。好，俾啲掌聲兩隊，咁啊換言之係打和。做咩咁？打唔打到和？我哋係打到和㗎。好出奇咩？而家打和？唔係，咁都睇啲獎品部嘅供應如何㗎嘛。我哋有大量嘅獎品送俾大家，放心。好，送俾兩位我哋現場嘅觀眾，唔係送OK。好，兩位不如企喺中間，我哋行前少少啊。我哋行喺中間啲嘅位置。兩位現場觀眾喺中間嘅部分啦，其他藝員同事咧一齊可以影翻張合照啦。好，大家一齊望望正中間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嗱，緊張刺激嘅即係劍擊比賽咧，呢個小型劍擊比賽就完成咗啦。咁多位藝員同事咧可以休息翻一陣，因為咧我哋喺舞台上面又有歌聽啦。好，呢個時候咧
大家一齊唱歌。你哋咪等咗好耐啊！咁要大聲啲咯喎！好，呢個時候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嚟自中年好聲音嘅李佳。唔該晒李佳，可以留一留步嘅。咁啊，開心嘅時刻咧特別過得快㗎嚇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呢個時候咧再次請出我哋活動嘅所有藝員啦、歌手啦同埋嘉賓嚟張大合照啦。同時我哋再請埋啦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商務營運總經理蕭世和先生。另外再邀請啦就係市場及營業部營業副總監黎俊生先生，仲有信和集團市務及推廣副總經理梁詠詩小姐，聯同我哋今日咧出席嘅所有歌手啦、嘉賓啦、藝員啦，同事咧一齊嚟翻一張係大合照嘅。嗱，我知道你手上咧已經係拎晒咗好多風波啦，咁啊一齊撐啦！我哋咧港隊嘅運動員。分兩行啊，乜男仔係啦，男仔咁係好㗎嘛，係啦，男仔喺前面，佳佳唔使啦，佳佳啦，你有呢啲就得，我同你講，我擺10年㗎啦，咁一定有啦，跑你一樣，即係要咁花費。好，大家一齊望望我哋正中間啊！右手邊，好前方啦，都有啲手機嘅部分都想影到今次呢一張咁靚嘅相啊！一齊為我哋嘅港隊嘅成員加油！好啊，再補多張我哋正中間啊！嗱，大家繼續留步啊！不如咁啊，呢個時候我哋有 video 嘅朋友啊，我哋有個口號嘅，大家一齊記，好容易嘅啫。第15屆全國運動會 ，TVB 與你齊撐劍擊運動員 ，OK 嘛？唉，我就再講多次啊！第15屆全國運動會 ，TVB 與你齊撐劍擊運動員。好，準備 ，OK， 預備，1、2、3，第15屆全國運動會。預祝我哋港隊咧繼續有好好嘅成績啊嚇！咁啊預祝港隊咧有旗開得勝之外啦，咁啊信和集團咧旗下都要再講多次啦，包括咧就係奧海城啦、屯門市廣場，仲有全新天地咧，再度加碼送出1200杯免費嘅飲品啊！喺 Aspas Rewards 嘅會員啊，可以喺11月嘅21號星期一咧喺 Aspas Rewards 嘅手機應用程式內咧免費咧換領飲品券嘅，咁啊全城咧熱烈祝賀舉杯慶祝，而我哋奧海城2期呢個大電視咧繼續都會全程直播係賽事嘅，大家記住啦，頭先我講過啦，即係稍後時間啦係2點幾啦，同埋3點10分咧都會有咧係張家朗啦，仲有啦蔡俊賢嘅16強嘅一個賽事嘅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再一次多謝我哋今日所有嘅藝員同事同埋嘉賓啦，同埋現場嘅觀眾朋友嚟到奧海城2期呢度，多謝奧海城2期咧提供咗咁好嘅場地俾我哋做一個宣傳活動，多謝晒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